今日係一個雞中翼嘅新食法，黑椒口蘑雞中翼，雞翼吸收晒白蘑菇嘅湯汁精華，仲帶有黑椒嘅刺激香味。老婆同阿女最中意食。今日買咗9隻新鮮嘅雞中翼，洗嘅時候順住血管將佢啲血煎一下，一陣落鑊嘅時候就唔會發黑啦。嗱，咁雞翼一般我哋就唔開邊嘅，因為開咗邊咧，佢就冇咁多汁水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唔開邊咧，佢要醃得耐啲。咁如果我哋平時上班啊落班嘅話咧，冇咁嘅條件，冇咁多時間，一樣開邊都係可以嘅。點樣舒服點樣去得啦。水佢快啲入味就一定要吸乾水分，跟住我哋就幫佢醃一醃味，放一啲鹽、白糖提鮮，胡椒粉去香增色，些少豉油嚟增加醬香味，老演員蠔油，2滴老抽增加食慾，再嚟多2羹生粉，嚟翻啲白酒去腥增香，撈勻之後放油落去封面醃20分鐘。買口蘑要買呢啲個底部冇裂開嘅，如果喺個定周圍裂開咗見到黑色嘅話，咁呢啲口蘑就係老啦。白蘑菇一開3或者一開4，白蘑菇有豐富嘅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，喺度長緊身體嘅小朋友可以食多啲。新人仲有一隻不黏不臭唔使養嘅鐵鑊，因為隻鑊本身就係不黏嘅，所以唔使放太多嘅油，雞翼可以喺鑊裏面絲滑飛行。好鐵鑊就係冇塗層，但係一啲都唔會黐底，仲達到咗國際1級不黏認證。導熱又快又均勻，雞翼落鑊每一個角落都可以受熱。依家嘅雞翼已經知道兩面金黃啦，嚟一圈白酒落去去香增色。呢個時候放啲白蘑菇落去，加一啲鹽落去調一調味，又繼續將佢翻炒均勻，灑少少水落去，我哋焗佢一陣，將啲蘑菇焗得佢軟軟地。呢個時候放一啲黑白胡椒碎，將啲黑白胡椒碎嘅香味炒出嚟，一邊炒佢就會一邊出水。我哋打翻個芡落去，等啲汁包裹住晒啲嘢食，係咁炒佢3、4、5、6下就可以馬上出鑊。平時用鐵鑊洗完之後要馬上烘乾，一時唔記得佢就會生鏽。呢隻鑊經過深度淡化之後，超過標4倍不鏽，用起身不黏不鏽唔使養。呢隻鑊真係好靈㗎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咗未啊？